話咁快又嚟到 Day 2啦，因為今日咧我要 work from home，咁所以咧我就留咗喺酒店一日，咁就得返阿 Larry 同埋咪咪咧就去咗 Legoland Florida。咁啊，依家喺鏡頭呢度咧就睇到有火箭升空啦，咁就彌補咗我哋琴日喺 NASA 睇唔到火箭升空嘅遺憾啊。然後鏡頭一轉就見到阿 Larry 已經急不及待咧要食呢個 turkey leg 啦。Larry 好多水啊 Larry， 哇你睇下，哇好濕，好濕啊 Larry， 哇好濕啊，濕晒啦係咪我哋？係咯濕晒啦，濕晒啦點算啊？哇佢哋諗住肥我哋點算啊 Larry， 好驚喎！你睇下邊個肥我哋，邊個肥我哋影住佢。我哋影住呢個，你影一條靚妹粉要肥你。我哋影住個 BB。係咯。Larry 要玩多一次啊佢。水遊戲又落唔到嚟，而家要我救你，係咪啊？麻鬼煩，落嚟啊自己。佢Legoland咧，咁佢等火車啊嘛，佢側邊會有啲台俾啲小朋友可以玩咧，咁就等佢就唔會喺度嘈之巴閉，咁佢又可以繼續喺度排佢個火車。睇下搬啲嘢啦。佢架火車未到啊，全部一齊望住佢喊。Legoland 呢度真係小朋友同埋大朋友嘅天堂啊 ！Lego 嘅 fans 一定會好鍾意 Legoland， 但係因為今次我冇一齊去，所以拍嘅片都係靠咪咪影到。今次呢條片就冇乜真係行晒所有機動遊戲啊、水上樂園啊、迷你美國小鎮同埋 Legoland Hotel 等等嘅範圍。由於我哋呢一次嘅旅程十分之 last minute， 咁所以咧我哋淨係留咗喺 Orlando 嘅 area 啦。咁由 Orlando 揸車大概就45分鐘就會去到 Legoland 啦。咁 Legoland 咧主要都係俾2至12歲嘅小朋友玩啦，咁但係咧大朋友咧都可以當係入嚟陪佢哋行下，或者係 Lego 嘅 fans 咧都一定會好鍾意嘅。咁 Legoland 嘅園區入邊咧分咗有幾個主題區啦，仲有水上樂園同埋迷你小城鎮，玩一日都唔夠啊！
說時那時快，阿 Larry 已經係坐第二次嘅啦。睇嚟佢真係好鍾意坐 train，choo choo train。好，咁我哋就講返主題區先。咁有呢個 Lego Kingdoms，咁有類似騎士啊、城堡啊，同埋冒險主題嘅遊樂設施啦。咁小朋友咧又可以坐下過山車，或者喺城堡入邊探險，咁就可以俾小朋友感受一下做小小勇士嘅感覺。而 Lego City 咧就係可以俾小朋友自己揸啲細車啊，仲可以扮下消防員啦。咁 Lego Miniland 咧就係啱啱提過嘅迷你美國小城鎮啦。咁根據網上資料咧，佢係用咗成8萬粒嘅 Lego， 咁啊砌成呢個美國各地嘅地標啦，例如有縮細版嘅 New York 啊、華盛頓啊，每個細節都做到超級細緻嘅，咁影相打卡都係超級靚嘅。喺網上根本揾唔到資料啊，有冇人知道究竟呢一架法拉利係用咗幾多粒 Lego 砌成嘅呢？咁鏡頭你見到啦，咁 Baby L 咧係一個非常有性格嘅小朋友嚟嘅，佢就拆晒原本喺人哋已經砌咗嘅車上面咧，就拆晒所有 Lego 咧，就要自己去砌啦。而呢一幅牆咧就係可以俾你 display 一下你砌咗架車俾人哋睇下。之後呢度咧就可以玩下呢個賽道啦，就係你砌完架車之後你就可以玩啦。我相信 Baby L 今日最開心咧，就係可以搭咗無數咁多次嘅 Choo Choo Train 啊！呢一度咧已經係佢哋玩到差唔多最尾啦，要搭多次 Choo Choo Train 咧，咁就要離開 Legoland 啦。如果你夏天過嚟咧，仲可以去埋 Legoland 嘅 Water Park 啦，佢有啲水上嘅滑水梯啦、Lazy River 啦，同埋水槍啦。咁呢個 Legoland 嘅 hotel 咧，老實講，如果你其實住喺 Orlando 咧，我都唔會建議你嘥錢特登住呢個 Legoland 嘅 hotel 啦。咁因為其實揸車45分鐘就去到，咁其實都算方便嘅。咁除非你係一個 Lego 迷啦，因為佢啲房都係會用啲 Lego 嚟裝飾啦，同埋有小型嘅遊戲區。
總括嚟講咧，Legoland 咧絕對係小朋友嘅開心天堂嚟嘅。咁如果你都計劃嚟緊會去 Florida 玩咧，其實都可以加埋落呢個行程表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條片咧就係咁多啦，因為我冇去跟住一齊拍片，咁所以啲片咧嘅 footage 咧就有少少啊。我哋聽日嘅行程就係會去 Disney World，係成個 trip 最萬眾期待嘅一個 trip 啊！咁啊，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啦。雖然就比較簡短，但係都可以俾到大家睇到喺 Legoland 你會見到啲咩機動遊戲啱一個2歲未夠嘅小朋友啦。咁大家記得要 like and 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